點解要有兩位網球嬌娃出場咧？咁其實頭先Tony都講過啦，我哋今日咧呢一個 TVC 嘅 launch 咧，其實咧咁同網球都好有關係嘅。咁陣間可以睇到究竟同網球有點樣密切嘅關係㗎啦。今日要開咗呢個骰盅，攞啲骰出嚟做先啦。放啲骰喺呢度咧，然後大話骰一番，係嘛？4個6你啲拳手嚟嘅，喺後邊呢度攞。喺西拳打。好啦，咁準備好咧，我哋將佢調。我覺得應該放呢個骰先啦，打底啦，起碼因為一人一個比較接近啲。呢個你唔係同你一齊做嘅咩？我哋分開，我真係分，或者係分。唔係，唔該你請阿 Linda 飲，我請阿 Mandy 啊，阿 Mandy sorry 啊，問嗰個叫 Linda 係我啊，係咩？好啦，亂飲人哋佢哋飲嘅嘢，我係你知㗎啦呢啲。Lulu 你又好，咦唔錯，唔係開晒㗎，我開㗎啦，搞掂啦，基本上利賓納嘅顏色。唔係，澳洲牛奶嗰間茶餐廳係呢隻杯㗎，參盤可以上台㗎啦。我試下打甜冰啦，我咧就隔冰嘅。兩位。係。Hello 你好。唔該。喺度。一路做一路講。阿李生，有意